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。上一次去咗雲浮浸溫泉之後呢，咁就近近地就落咗嚟廣州啦。咁嚟到廣州呢，就諗住揾一啲呢未去過嘅地方行下啦，同埋呢聖誕節，咁所以嚟咗呢個太古倉碼頭。呢度呢係咁多次去廣州都未嚟過，咁所以呢特登過嚟呢邊行下，因為預近有聖誕節呢，咁啊行下海邊啊，食翻個西餐啊。咁而家呢個時間係中午下午茶時間啊，大概3點零4點，因為由雲浮揸到落嚟個零鐘啦，咁啊去咗酒店 check in 就未有房啊，咁所以呢就過嚟呢邊食嘢啦。咁啊，今日幾好啊，天氣非常好啊。咁啊，近海邊咁咧，亦都有一啲文化嘅睇下，即係太古當年啊呢個過百年歷史啊嘅碼頭嘅建築物。咁而且呢，喺海邊呢，又有啲餐廳，而家變晒啲餐廳，有遊艇呢，個環境好正，好舒服。咁再加上而家中午時段唔係好多人啊。咁咧就可以舒舒服服咁樣行下，同埋咧陣間我哋亦會喺頭先影到嗰個 Mr. Rocky 嗰度咧食個下午茶餐，咁啊順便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咁啊一齊行下先啦，咁行完先再食嘢啦。咁啊今次買咗個新玩具，買咗好耐，其實今次先得閒咧拎嚟用下。將個鏡頭咧就擺咗箍咗喺個頸嗰度，帶條繩咁樣啦。不過嗰條就係唔係繩嚟嘅，箍啦，箍住會穩陣啲。咁今次第一次試用都幾穩定，我覺得個拍攝質素都唔錯。咁啊唔使揸住支鏡頭，同埋幾礙眼啊。其實揸住支鏡頭去拍嘢幾礙眼嘅，一來二來又即係又唔方便啦，睇路又睇唔到。咁反而擺喺個身上面咧。幾方便喎！不過咧有陣時陣間大家會睇到咧，我唔記得自己揸住咁啊喺度隻手喐嚟喐去嘅時候，原來咧都影到晒喎。不過唔緊要啊，係啦，咁啊俾整個體驗咯，大家都可以分享。如果拍攝嘅朋友咧都可能留意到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就係廣州啊海珠區太古倉啊。咁啊第一次過嚟呢邊啊，我就〜咁啊，諗住嚟食個下午茶嘅，咁就順便行下睇下啲過百年嘅建築物，同埋咧而家去變化咗，將右手邊近海旁嘅地方咧就轉晒食肆啦。咧就係啦，大家都知今日近海旁啊，深信咧夜晚咧好旺。咁就係今天因為拍攝嘅時間就係聖誕節啊，咁所以咧咁啊怕人多，咁所以我哋中午就嚟下午茶時間就過咗嚟呢度行下食下，順便等攞房啊，係啊，攞房就登記咗啦，咁啊未有房，有一個清潔中，哇好旺啊，真係陣間會同大家講下，我今日咧同屋企人就過嚟呢邊廣州啦，咁啊訂咗呢個廣州白天鵝賓館啦，懷舊一下，懷念一下啦，同埋準備第二日咧飲個茶咁啦。咁就係我哋個簡單嘅行程咁所以但係好旺喎廣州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去，即係咁舊嘅酒店，哇！嗰日即係未，即係好多人啦。佢話爆晒喎，咁同埋啲房咧未翻得到啊，咁啊要晏啲先俾到房我哋。咁所以我哋就過咗嚟呢個廣州太古倉啦，食下嘢。咁我依家咧個拍攝工具因為掛咗嘅咧，大家睇下，因為我喐嘅時候都唔記得咗自己拍緊嘢咁啊，隻手原來影到晒㗎。咁下次咧，大家如果用呢個拍攝工具嘅話，你擺喺條箍喺頸嗰度咧，咁咪留意翻。哇！今日真係天氣非常之好。咁而家出邊大家見右手邊咧近海嗰啲碼頭咧，以前碼頭啊，佢將佢改造2層咁樣咧，通常就可以望住個海景食嘢啦。咁啊中西式都有啊，比較多選擇。咁啊第一次過嚟啊，咁啊睇啲大眾點評就揀咗間西餐，因為聖誕節啊，不如食下西餐啦。咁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去 Mr. Rocky 嗰度點咗個套餐，幾好食喎，係啊，唔差喎，真係。
咁差唔多由頭即係太古倉都唔係好長嘅啫，其實咁由頭行到尾，慢慢行5分鐘到行完。景咧，餐廳望出去個景啦，好靚嘅，望住直情真係喺海邊咁樣食嘢，碼頭邊嚟到呢個 Rocky 餐廳，點咗個398嘅套餐。咁我哋幾個人食，有沙律啦，有意粉啦，有嘢飲啦，有扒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嗰個和牛啦。個沙律好食喎，係啊，啲水果新鮮嘅，跟住嗌咗個蘋果批，咁又有啲嘢飲。咁啊，好開心咁就食完嘢啦。咁啊，夜晚咧，我哋咧就買嘢食翻酒店，喺酒店房入邊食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白天鵝賓館咧，我哋特登訂咗2間房，咁一間咧就海景，一間咧就望城市景。咁啊，聖誕節飽晒啊，咁咪豪華套房先至有位啊，咁就訂佢啦。咁啊，你呢邊呢就係雙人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望城景嘅，個間房都大嘅，可能因為我哋訂大房啦、套房啦，咁所以就間隔就大啲，好舒服噶啦，好闊落噶啦，係啊。洗手間方面就一定係大啦、靚啦，咁啊潔具啊、用品啊，所有嘢都齊全噶啦，即係標準5星級嘅格局嚟噶啦。咁啊，相當滿意嘅住呢間酒店。除咗一個情懷之外呢，咁啊而家啲設備都仲係好新淨。好啦，咁嗰晚呢，我哋就避免人多啊嘛，訂咗個蛋糕呢，就喺房入邊叫咗嘢食呢，就歡到呢個聖誕節。呢個冬天，各位網友你又去咗邊度呢？分享下有咩好去處。好，下次再同大家傾過，拜拜。